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elle，Houston 地產經紀。今日嚟到 Fosha，Texas，想介紹 Tamarron 嘅呢個社區。呢間新屋係擁有3個車位嘅車房，而且後院係冇鄰居。室內嘅面積係2300尺，4房3個全洗手間。HOA 嘅費用係1300蚊一年，而稅率係2.83%，亦都係全 A 嘅學區。呢條車路可以停泊5架車。呢度嘅 porch 係有10尺高，正門向南，後門向北。正門行到入嚟，呢度嘅樓底係9尺高，地下係鋪咗 vinyl 嘅地板。間屋嘅左邊呢度係第一間房，同樣樓底都係9尺高，地下係鋪咗地氈，有1扇窗對住間屋嘅前面。呢間房嘅衣帽間，房嘅對面係另一間房。同樣都係有1扇窗對住間屋嘅側邊。兩間房會共用呢個全洗手間。呢度係個花灑連埋個浴缸。呢扇門係去個車房，呢度就係3個車位嘅車房。呢度係個 Tennis 嘅 water heater， 呢度係個電箱啦。呢度有個雙開門嘅掛衫地方。呢度係個洗衣房，喺洗衣房嘅隔離，呢度係間套房。呢度有掛衫嘅地方。呢間套房有1扇窗，同樣樓底係9尺高。呢間套房嘅全洗手間。再嚟到呢度就係一個客廳，客廳有2扇嘅窗對住個後院，地下亦都係鋪咗 vinyl 嘅地板。客廳對住嘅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中島嘅物料係花崗岩石，櫥櫃係白色。呢度係個 pantry 啦，呢度係個 range， 上邊係微波爐同埋抽油煙機。咁啊，風口亦都做咗。呢邊係廚房不鏽鋼嘅 sink， 呢度係個洗碗機。喺廚房嘅隔離，呢度係個早餐廳。早餐廳有2扇嘅窗同埋1道門去後院。喺廚房嘅隔離，呢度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有2扇窗，樓底係9尺高，地下係鋪咗地氈。呢度就係主人房嘅浴室，有2個 sink。呢度係主人房嘅衣帽間，個衣帽間亦都係好闊落。呢邊
邊就係主人房嘅座廁，同埋主人房嘅淋浴間。而家就去個後院度睇下，呢度就係個後院嘅大頂露台，係有9尺高。後院係冇鄰居，係對住石屎牆，打理亦都係方便好多。石屎牆嘅後邊就係對住一條小路。間屋嘅後邊就係 sidings。依間屋嘅位置就係 I-10 以南99以西，幾分鐘嘅車程就會去到呢度嘅康樂中心。如果大家都喜歡我呢個視頻，記得 share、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。多謝大家。